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期間限定嘅桌遊影片時間啊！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就係呢個 Unconscious Mind 啊，潛意識啊！咁之前咧就拍咗個開箱片啦，咁就俾大家睇下個 game 個實物嘅部件啊，個質素係點樣嘅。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條嘅直播重溫嗰度，可以睇翻個實物嘅。咁今日咧我就會講一講啦，隻 game 少少玩緊乜嘢啦，同埋有少少我嘅分享嘅。咁呢個 Unconscious Mind 咧就係一個1至4人玩嘅遊戲。咁啊做呢個心理治療師啊，咁佢就醫一啲病患嘅。咁咧每個玩家都有個自己嘅 office 啦。咁你呢度咧有2個位咧，佢有啲候診嘅病人喺度㗎。咁每個病人咧上邊都有張透明嘅卡嘅，咁就係佢個病啊，佢個困擾，佢個心理病。咁上面呢個 check 就代表佢幾時醫好嘅。咁啊點樣睇嘅咧？咁你見到個人啦，自己一個內心啊，個病啊2格，再加呢一個前身嗰個困境3格，所以咧醫佢5嘢咧就會醫好個人㗎啦。咁就係呢個其中呢個 game 嘅特色。第二個特色位咧就係呢個 Inside Dial 啊，咁就係呢個 game 嘅資源咧有個位特別嘅，就係你通常咧你要醫啲人咧，你要醫治啲人咧就用呢啲嘅 Insight 嘅。咁啊，佢分咗3款啦，紅色、綠色、紫色。咁每一種顏色嘅資源咧分咗3級嘅，等級1、2、3嘅。咁點解要整個轉盤俾你呢？咁就係呢個 game 咧，就其中一個部分就玩個資源轉換啊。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咖啡資源咧，俾2個咖啡啊，飲一杯咖啡要飲2杯，咁啊扣2格，咁就可以將一個現有嘅呢啲嘅 insight 資源啦，係咪靈感啊 insight 去轉換啊，變成另一隻顏色啦，或者將佢升去下一等級。咁就係個咖啡飲2杯咖啡，佢轉換呢個資源嘅第二個玩法。咁呢個 game 咧有睇開箱片都知啦。咁就係呢個轉盤咧喺個 Deluxe 版嘅遊戲裏邊咧，佢係一個 Dual Layer 嘅版圖嚟嘅。咁所以你呢啲透明粒粒喺個版圖上邊去喐嘅時候咧，就唔會周圍走去嘅，佢會好乖咁咧就放喺個上面嘅。咁呢個啲 game 嘅第二個特別位啦。咁另一個位咧就係呢個 Meeting Table 啊。咁就係呢個 game 咧，就玩一個工人放置嘅機制嘅。咁呢度咧有唔同嘅格仔啦。咁每一個格代表一個 action 嘅。咁當你係想做呢啲 action 嘅時候咧，將你呢啲嘅 speed token 咧就擺上去嘅。咁每玩家都有個 speed token 喺呢度啦。咁你就可以拎1至2粒啦，就擺上呢個 meeting table 一個空置嘅位置度。咁見到咧，因為佢個 speed token 咧有個講嘢個哚哚噶嘛，咁你個哚哚咧，你又轉佢指去你想撳個 action 嘅嚇。咁如果你自己已經之前有 token 咧，指住嗰個 action 的話咧，即係到下次你想再擺呢啲嘅 speed token 嘅時候咧，你唔可以將佢指一個咧你已經指過嘅 action 度。譬如我之前已經指過呢個 action 啊嘛，咁雖然個位置係空置，你可以擺佢啦。咁但係個尾巴咧就不能指去同一個你已經指過 action 度咯。咁我譬如呢個例子，我就可能今次就指去依一個 tiles 度嘅。咁你擺完之後指起嗰個 action 咧，就會做翻嗰個 action 嘅。咁仲有咧就見到咧每一個橫行咧有個虛線咧，就指去個墨水樽1、2、3、4嘅。咁呢亦都係呢個 game 嘅另一個位啦，就係、是、一個工人放置咧，就組合咗落一個叫競速嘅機制度嘅。就係、是、你擺完個俗稱工人嘅 speed token 做完個 action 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咧個墨水行翻指定嘅格數嘅，咁分別係1、2、3或者4格嘅。咁呢個步數係 exact 一定要行翻個步數嘅。咁你睇翻自己個版咧，就有支墨水樽喺度啦。咁見到一個跑圈嘅1、2、3、4、5，咁啊5格嘅。咁頭先個例子咧，咁最呢位置係呢個係1個墨水樽，咁所以咧我塊 block 個上面個墨水樽咧就可以行1步，冇多冇少嘅行1步。咁行完之後咧，我個墨水樽企嗰格咧就會做翻相應嘅行動嘅。
咁呢個就係再 come 落去下一個機制啦，就係一個 engine building 嘅位嘅。咁就係嗰個 meeting table 裏邊有兩個 action 咧，都可以咧去俾咖啡咧，去強化你呢個自己間房嘅呢啲叫 workshop tile 啊。咁啊嗰啲 action 嘅。咁越多塊咧做嘅嘢越多。咁而一開始就乜都冇啦，我得一塊啦。咁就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剛去 activate 個墨水樽啊，停喺呢一個第一個環行嘅時候咧，我就可以攞晒呢個環行嘅所有嘅 action 噶啦，即係攞呢粒現實嘅資源啦，再 activate 呢塊 workshop tile 啦。咁如果我呢個環行有再多啲 workshop tile 咧，就可以每一塊都可以激活佢嘅。咁亦都係可以任意順序執行呢啲嘅 action 嘅。咁就係呢個墨水樽競速啦。咁點解競速咧？咁就係你會同其他玩家鬥快嘅。咁就係咩咧？咁就係你每次呢個墨水樽咧，佢行咗個圈翻嚟嘅時候啊，你經過呢個位置咧，你就會解鎖你下一粒嘅 speed token。咁換言之咧，你個工人放置嗰個機制咧，就會多啲工人可以放啦。咁同埋咧就會開咗個新嘅位置呢度。咁就係你以後咧，你個墨水樽行最頂嗰格停嘅時候咧，就可以激活成個直行嘅 workshop tile 啦，就唔止橫行啦。咁你撳呢最頂一個咧，就可以揀一個你解鎖嘅直行去激活咁樣樣嘅。成個呢個機制咧就講咗呢個工人放置啦，就擺落去啊。咁就做翻擺個 action 啦。咁佢特別位就係你係要爭位啦，同埋你可以一次過放1至2粒嘅工人嘅。如果放一個工人就只會做嗰個自己 action 一次。如果一次過擺2個咧，即係好似咁咧，就會係做2個指定個 action 嘅。咁無論你做幾個 action 都好啦，咁做完之後咧就會係做翻個虛線指住嗰個墨水樽行嗰個指定步數嘅。咁行嗰指定步數咧就係換咗一個競速嘅環節啊。咁你就會行個墨水樽，然之後就會激活嗰個橫行或者直行嘅 action 嘅 tiles 嘅。咁呢個位置亦都融合咗個 engine building 嘅機制落去。咁就幾個機制咧融合咗一個玩家回合裏邊嘅。咁而家接落嚟講嘅 action 咧，全部都係你呢個 workshop tile 啊，即係工人放置位咧去觸發嘅 action 咧。咁依下邊兩個 action 咧係同呢個做 research 啊、做研究啊同埋出論文有關嘅。因為你做咗心理醫生咧，咁其實就唔一定係會醫病人嘅，你可能你會喺背後度寫論文噶嘛。咁就有依兩樣嘢啊，就係呢本論文書啊，同埋呢啲嘅研究嘅卡嘅。咁咧點樣做論文就係首先做研究咧，就要抽呢啲卡。咁呢個 action 就係抽卡嚇。咁就喺呢個牌度抽牌啦。咁每張牌都有唔同嘅書籍嘅顏色啦，同埋效果嘅。咁當你咧做個 action 去出呢啲嘅 research 嘅時候，就代表你寫即係研究完嗰篇研究資料㗎啦。咁你就會將牌打喺自己面前啦，就可以做嗰個卡上面嘅效果。譬如呢個效果就可以攞3杯咖啡咁樣樣。OK，咁同埋就會儲咗個書籍喺自己面前嘅。咁你見到啲論文咧，呢啲係一個 tile 一本書嘅板塊啦。咁每本論文咧都要求你需要唔同顏色嘅研究資料嘅。譬如呢一個論文你要出版的話咧，你要係2個紅色、1個綠色同1個紫色嘅研究資料啦。咁你集齊嘅時候咧，就可以做一個發表論文 action 啊，就係呢本書啊。咁你做嘅時候就可以拎一個你舊研究資料嘅論文啦，拎起佢，然之後冚去你自己嘅研究資料卡上面嘅。譬如而家我覺得呢個紫色同綠色嘅研究嘅資料已經研究咗，就係已經打咗出嚟嘅之前。咁我就揾翻啦。譬如我上就整呢個，我就發表論文啦，就1綠1紫啊。咁我就會拎一本綠色嘅書啦，再加一本紫色嘅書啦。咁我就排翻靚仔個位置先。然之後咧，我就將嗰個論文嘅 tile 咧，就一嘢咧就搭落去啊。咁你見到佢個 component 都會砌翻嗰本書出嚟嘅。見到呢個好靚仔嘅位置，砌翻本書出嚟。咁你砌完之後咧，你以後咧就會有呢2個嘅 location tag。咁呢個位置要融合咗多個機制咧，就叫做儲 tag 嘅機制啦。咁你儲 tag 嘅就有少少似火星咁啦。咁你就咁單儲係冇用嘅，咁你就要純粹其他嘢 combo 嘅。咁你寫完論文就會有呢個即刻有上面分數啦。咁然之後咧就拎你自己顏色嘅粒粒咧擺喺上邊，就標記呢個論文係你出㗎啦。
咁呢個寫論文有個位置好得意就係咧，佢可以俾人抄論文嘅嚇。咁就係咧，當其他玩家咧佢出論文書嘅時候咧，佢可以掹走咧任何玩家任何其他玩家已經出好嘅論文上面嘅書咧，去拎起佢嘅。咁就但係只能抄咧最右嗰張嘅啫最右嗰張嘅啫。咁佢譬如個例子咧，咁其他玩家想抄啦，就只能抄個紫色嗰張走，就抄唔到綠色嗰張走嘅。咁佢抄嘅時候就掹走嗰張紫色嗰本書，掹走佢咁我每一個 research 嘅，我每一個研究資料俾人抄咗咧，就會攞翻上面所示嘅分數同埋呢個 bright idea 嘅資源嘅，咁可以任俾人抄嘅。咁但係咧最重要嘅就係咧，每本論文嘅第一個書籍咧，見到有個紙筆咁呢一個係個主題嚟嘅。咁個主題就不能抄嘅，一定要你嗰個出論文嗰人咧，真係有嗰個研究資料先寫得個論文。咁其他嗰啲內容就可以抄嘅，咁非常之貼近主題，超有趣嘅。咁就搜集足夠嘅研究資料，再加自己嘅主題咧，就可以砌一本論文出嚟嘅。咁但係留意翻就自己不能抄自己嘅論文啦，只能抄其他玩家嘅論文啦。咁出完個論文之後咧，就可以咧攞翻嗰個論文所示分數啦，同埋攞到嗰個論文嘅所示嘅地點嘅標識嘅。咁呢啲地點標識咧，除咗你寫論文有之外咧，咁你所有未出版嘅、未寫成論文嘅研究資料都有機會有嗰啲地點嘅標識嘅。咁嗰啲標籤咧就可以用嚟咧做其他嘢嘅。咁就係第二個位置啦。咁就係咧呢個 game 咧有個地圖嘅。咁除咗玩家嘅人之外咧，咁仲有個中立嘅人嘅。Meeting table 右邊呢兩個嘅時候咧都可以行人嘅。咁上面呢一個咧就喺行自己嘅人咧1至2步啦，或者將有人咧直接行去到達個中立個人嘅位置度，或者咧最下邊呢一層咧就係喐嗰個中立人咧行1至3步嘅。咁你譬如我呢個例子，我就自己行1至2步啦，我行2步咁樣行到依度。咁行完之後咧，根據你停嗰個地方咧你就可以咧做翻嗰個地點嘅 action 嘅。咁每個地點都有3個 action 可以揀啦。咁佢做嘅次數咧最多係5次嘅。咁你見到有5個齒輪都標記咗嚟提你最多可以5次嘅。咁做嘅次數咧就你可以選擇一係數而家個地點上面有幾多個人喺度啦，包括自己。咁呢個例子就一個粉紅紅色人再加自己，即係2次，即係話可以做2次啊。喺依3款咧上面咧，總共做2次啊，或者咧可以數一數咧，我有幾多個依個我停喺依個地點上面嘅地點標識嘅。咁譬如我而家停喺呢個 Opera 呢個歌劇院上邊啊，其實呢個係咪？咁我就去數一數我幾多呢啲嘅地點標識嘅。咁呢啲地點標識可以喺你嘅研究咗嘅研究資料卡上面可以揾到啦，亦都可以喺你發表咗個論文上面會揾到啦。甚至咧可以喺你咧醫咗嘅病人咧身上都會見到嘅。咁呢一個病人咧見到都會提供一個咖啡室嘅標誌俾你嘅。咁留意翻啦，見到頭先我提過咧，咁每個病人都有個困擾啊嘛。咁其實你只要醫到佢咧，呢個星星位咧，咁其實你都醫好咗佢咁滯噶啦。咁佢都掹除咗佢個病噶啦。咁你本身呢個見到個困擾張透明卡咧，係個紅色嘅查，佢查咗佢嘅技能啦，亦都查咗佢嗰個地點嗰個標籤嘅。咁你掹走佢就會開放咗啦，咁就可以去做地點行動嘅時候，你都係計呢個地點標籤嘅。好，咁最後咧就係個workshop tile 啦。咁頭先提過咧，你自己個 office 都有個張台咧，咁就可以 build 個自己嘅 engine 嘅。咁就係上面呢3個 action 啦。咁你就撳嘅時候咧，就支付所示嘅咖啡咁你就可以攞翻嗰個直行嘅1塊嘅 workshop tile 啦，就可以擺落自己嗰張台上面嘅。咁你就可以將呢個板塊咧擺喺自己個 office 任意一個橫行嘅最左一格上面㗎。咁就 flip 咗佢就擺咗去。咁以後你激活嗰個橫行或者直行嘅時候咧，就可以咧攞到嗰樣 action 㗎啦。咁咧，當你每一個橫行或者直行去填滿咗3塊嘅時候咧，你亦都會解鎖你自己個專有顏色嘅 Insight Token。咁除咗解放咗嗰個格仔去多個 action 做之外啊，
咁你就可以多個煙噬資源咧，可以去運用去使用嘅。因為每玩家一開始得7粒嘅透明粒粒啦，咁係完全唔會夠用嘅，因為你只要攞晒呢7粒嘅煙噬之後咧，咁你中間個儲備冇晒粒粒嘅時候咧，你再攞嘅話就會攞唔到啦嘛。咁你加呢個似顏色嘅粒咧，就可以令到你易啲，可以一次過儲多啲嘅呢啲煙噬嘅 resources 嘅。咁另外咧，頭先提過啊，咁就係你去出論文嘅時候咧，咁你都要用到你自己顏色粒粒咧去記名嘅。咁你出論文嘅時候要擺自己顏色粒粒去嗰本書嘅左上角去記名嘅。咁如果你冇晒自己顏色嘅煙噬 resource 的話咧，你不能寫論文嘅。咁呢個 game 咧，每次咧順時針到你咧去做呢個擺工人 action 啊，去做嗰個流程之外咧，咁你亦都可以揀收工人嘅。咁就係收嘅時候咧，就根據翻你有幾多個格咧，唔同嘅格咧係有放自己顏色嘅工人嘅。咁有幾多唔同嘅格就可以攞翻幾多個咖啡資源啦。咁然之後將所有嘅呢啲嘅你嘅 token 咧就收翻去你自己嘅台度嘅。咁收完之後就根據翻咧個地點上面啦，你可以揀你自己個人啦，或者個中立嘅人咧，企個地點去 claim 翻嗰個地點嘅獎勵嘅，即係收工人都有嘢攞嘅。咁你每個地點都有3個格俾你揀嘅，咁你揀嘅時候就冚一個啦，就會攞一次個即時嘅獎勵嘅。嗰3個格都攞晒的話咧，俾人冚住晒咧，就不能再攞嘅。咁呢個就係收工人都有嘢攞啦。咁仲有咧就係見到每一個地點咧，每隻顏色都有2個嘅。咁就係個地區咧有個獎勵嘅，就係如果你玩得勁的話，就係你之前寫論文啊、醫咗啲人啊、嗰啲研究資料咧有夠多嘅地點 icon 的話咧，你就可以喺收工嘅時候咧就唔係攞個地點獎勵，而係咧 claim 呢個地區獎勵嘅。咁啊數翻你嗰個地區嗰個地點圖示有幾個啦，咁有3至6個都可以擺嘅。咁你收嗰陣時咧，你夠嗰個地點圖示，你就擺翻你嗰個有嗰個 icon 嘅數量嘅位置，同埋咧就將你自己顏色嘅一個煙噬 token 咧，就擺翻落去鎖匙嘅數字度封咗佢，代表呢個獎勵已經被領取噶啦。咁呢啲 action 咧，咁呢個獎勵咧，全部都係會激活你個墨水樽去移動若干嘅步數嘅。咁同之前嗰個工人放置位一樣啦。咁你個墨水行完咧，都會激活翻相應嘅橫同直行嘅所有行動噶。咁所以咧就變相咧，你就鼓勵咗玩家你儲嗰個地點嘅圖示咧，令到你之後你收工人嘅時候都可以咧執行墨水行動啦，就唔係咧收工人就冇嘢做。咁而第3樣可以做嘅咧就係醫病人啦。咁醫病人就係咧，你見到你個 office 咧有2個病人房嘅，咁一開始係得1間嘅啫。咁你玩到第一個病人醫到佢冇咗個病之後咧，就會開放你第2間房啦。咁你醫病人就係可以咧，每一個病人都可以做0至1字醫治嘅。咁我點解醫病人咧就有2個方法去醫嘅？咁見到上面度咧有一排嘅病人啦，準備去要睇症噶啦。咁上面就係啲夢境卡啊。咁你見到呢度咧，呢個就係深層夢境啦。呢張就係表層夢境啦。咁每個病人每次進你個 office 嘅時候都會有一張隨機嘅深層夢境啦，同埋一張你可以揀嘅表層夢境嘅。咁就會係咁樣冚落去，有2張夢嘅。咁你去醫嗰個病嘅時候咧，你就會支付嗰個面個夢境上面所示嘅煙噬資源啦。譬如你想幫佢解個夢喎，大嘅火焰同埋一個中級草原咧，翻去個供應區度。咁然之後咧就會解除個夢境。咁然之後每個夢境咧都會顯示會醫到個病人幾多下啦，同埋會攞翻啲咩資源啊，或者做啲咩行動嘅。咁你就可以將個病人個嚴重性降翻所示嘅格數啦，然之後將個夢境咧就棄牌嘅。咁你呢個醫病人嘅行動咧，
就係每一間房可以做0至1次嘅。咁個遊戲流程就係一係就放 USB 導緊出去個 meeting board 度做 action， 然之後激活墨水去跑你個張台上面個墨水格嗰個 workshop tile 嗰個橫行畫就講啦。或者收工人翻嚟去攞咖啡，然之後去 cam 個地點個獎勵啦，或者地區獎勵，再或者咧去醫你嘅病人嘅。咁呢隻 game 都好好啦，你嗰個玩家個 office 都有提到呢3個 action 係咩嘅，咁我寫翻喺度。咁遊戲都有提供啲 free action 俾你嘅，咁就係可以支付一組嘅 insight 資源啦，就變成一個心盒啦，心形盒就係禮物資源嚟嘅。咁或者可以用禮物資源咧變2分嘅。咁你用禮物資源就好似咖啡一樣啦，就用呢個 chat 咧去記錄嘅。咁呢個心形盒嘅資源有咩用呢？咁你喺完結回合嘅時候，你可以選擇去支付任意數量嘅心形禮盒資源啦，就可以任意分佈俾你嘅1至2個病人去醫治佢嘅，即係送禮物俾佢都可以醫治佢嘅。咁就係另一個方法，就唔係用夢境卡去醫治你嘅病人嘅。咁無論你用夢境卡或者呢個心形禮盒去醫佢都好啦。咁每次呢個病症狀況咧，佢經過上面嘅獎勵就會攞翻鎖匙嘅分數啦，或者解除佢嗰個困境嗰個病噶啦。咁去到最尾第0格咧，咁嗰個病人就會係被醫好，咁醫好就會擺喺自己面前，咁你就會攞翻鎖匙嘅分數啦。你解咗個困境，開放嘅備用技能或者地點嘅圖示咧，都會繼續保持擁有嘅。咁而你個 office 個病人房如果係空置咗即係你已經醫好咗嘅時候咧，咁你完 turn 嘅時候就必須咧去喺個 market 嗰度咧去再攞新嘅病人入嚟嘅。咁譬如我呢個例子有2個空置嘅位置咧，咁就要一次過揀2個病人嘅。咁病人咧，咁都係同一貫嘅跑分機一樣噶啦。佢個 effect 有分 in game effect， 即係你解咗佢個困難之後咧，佢會開咗張遊戲嘅被動技能啦。你以後喺遊戲中就可以發動嗰個技能，或者右邊呢個紅色類嘅病人咧，就係一個遊戲結束單咁你做到個條件就會攞到相應嘅遊戲分數嘅。咁呢個 game 咧仲有一個機制咧，就係個地點機制啦。咁呢度咧有7個地點，咁就係喺遊戲途中喺呢個回合度咧，只要做到嗰個地區鎖匙嘅條件的話咧，你就可以搶到個地點啦。然之後你個名望就會升1格啦。然後反轉個地點擺喺自己面前咁你以後咧就會多咗鎖匙嘅地點圖示咁呢啲地點圖示咧都係可以落嚟喺你激活地點行動嘅時候，可以加強你個執行嘅次數呢個遊戲咧就會玩幾時完咧？就係咧呢度有個 reputation tag check 咁就有個黑色就係個電腦NPC 嘅名望啦。咁你自己顏色嘅名望都喺個 chat 上面。咁咧，當每次你去加呢個名望嘅時候咧，你個 NPC 大佬都會加格，然之後你自己都會加格嘅。咁當你個 NPC 名望咧去到最尾一格嘅時候咧，咁亦都會觸發遊戲結束嘅。咁呢個時候咧，咁就大家玩埋呢個大嘅輪數啦，然之後玩多額外1個輪咧，就會完結遊戲噶啦。咁完結遊戲時候結算分數啦，最多分數贏嘅。咁分數咧就係睇翻你呢個名網咧邊個跑最多嘅，跑最前嗰個玩家咧就係每一張你醫好嘅病人啦，同埋每一個你發表論文咧，每一個咧就2分。如果你係第2名高嘅呢個明星，咁你每一個醫好病人同每一個論文發表咗有1分嘅。咁第3名就冇呢個分數嘅。咁第2個分數咧就係呢個醫好嘅病人啦。咁你就係咧，你每一個紅色嘅病人咧，你醫好咗啦，或者你解除咗佢個困擾咗個病咧，雖然佢未完全醫好但係你解除咗困苦咧，佢都要開放咗一招技噶嘛。佢個技能就係遊戲結束效果。咁你做到個條件咧，就會攞翻相應嘅分數啦。第3個咧就係個名望咧，其實嗰個格仔上邊咧，你踩住個格都有個分數嘅。你個 office 咧，每一個完成嘅環項咧都有個分數嘅。
你個地點咧，個地區咧，你每解鎖一個地區嘅獎勵咧，都有個分數嘅，分別係4分、10分、18分啊！呢個見到係同埋咧，你儲嘅地區嘅圖示啦，一組6個啦，有15分嘅。咁呢個咧有啲特別嘅，你就唔可以儲2 set 嘅。咁同埋咧，剩翻嘅資源都有相應嘅分數啦。咁遊戲規則咧，咁就都係去到差唔多啦。咁講下啲 game 嘅好處壞處先啦。咁第一個壞處咧，咁大家都可能 feel 到啦。咁就係啲 game 嘅機制係極多嘅。嗰個位置係一個機制啦，依個位置一個機制啦，依個位置一個機制。咁就係一個一般嘅 modern board game 咧，都有呢啲情況出現嘅。咁但係呢個 game 就比較嚴重啊！你見到其實見到個主板圖都有2塊啊，依度有個卡牌嘅展示位置啦，然之後依一度有忽擺論文嘅，即係自己玩家版圖都有分2個，再加一個資源嘅專屬版圖啊！咁你見到咁多地方，都知道佢嘅機制係極多啦。咁多機制遊戲呢，咁你第一次去玩呢，要睇嘅嘢啊，去兼顧嘢都比較多。咁你可以揀嘅 action 都比較多，咁所以你未必咁易知道要點樣做啦，先至好嘅。咁個 learning curve 可能會低極都有限嘅。咁所以你第一次玩嘅 game 嘅時候，可能就會難啲 handle 啦。咁另外第二嘢就係話呢，佢機制上多之餘咧，除咗喺個行動上啊，你個大朗個機制上多之外呢，咁你每次你做一個機制去激活啲行動嘅時候呢，每一個細 icon 啊，即係執行一個 action 嘅細嘅圖示咧，都蘊含咗一個細嘅機制裏邊嘅噃。即係譬如假設我用呢個工人放置機制去做呢個行動嘅時候，咁呢個執行呢個圖示嘅時候咧，裏邊呢個行動都係一個小嘅機制嘅。咁所以係大機制再包住裏邊一個小機制啊。咁同埋你做嘅嘢都比較瑣碎啦。咁而因為咧佢呢個 game 咧機制多啦，咁所以跑嘅路線咧要做嘅嘢都幾多元化嘅。咁所以咧又係一個積分遊戲啦。你可以喺呢個 camp 地點嘅時候咧，可能會有激活到嗰啲行動去攞分啦。你寫論文又會有分啦，去醫病人又有分啦。你去做你個 end game 單嘅時候又有分啦。咁你又要做翻個地點嗰個要求，去搶嗰個明星 check， 亦都有分啦。咁你點樣去做到嗰樣嘢呢？咁你都有好多唔同路線去做嘅。即係譬如你想去寫論文嘅，咁你除咗可以去做個工人放置位，去抽卡出卡水文之外呢，咁你都可以透過個明星咧去做嘅。因為個明星個 check 上面咧都有啲行動去激活嘅。咁就係其中個你墨水去跑步嘅時候咧，除咗去跑你個攞咗嘅 engine 板塊之外咧，咁有一格都可以即刻根據翻嚟個明星同埋個 NPC 嘅明星咧去做翻咧所示嘅行動嘅。咁就係包括呢一個寫論文啊，同埋攞啲研究資料去打出嚟嘅。咁所以你每一個跑分位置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做添嘅喎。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做嘅選擇都好多啦。機制繁多，行動瑣碎，機制瑣碎，大機制包小機制，咁啊都幾複雜嘅。所以呢個 game 喺個 BGG 個 complexity 咧都係超過4分嘅。咁但係所幸地咧，以我嘅感覺就係咧，如果你係一個玩開桌遊嘅人啦，咁同埋你教 game 嗰個人咧，即係可能最少玩過一次啦。咁玩嘅時候去指導住大家去玩的話咧，咁呢 game 咧雖然呢啲嘢好似好多咁啦，咁但係我玩嘅時候我試玩咧，我發覺咧你要睇佢個 helper 卡啊，呢啲 icon 嘅字嘅時候咧，個次數咧就唔係你想象咁多嘅。咁呢啲 game 通常我所講嘅情況咧，咁呢啲 helper sheet 啊，呢啲咧你應該會狂睇，唔知佢做乜咁樣噶嘛，同埋你狂揭個說明書噶嘛。咁以我經驗去玩第一次呢，我啊覺得我第一次玩嘅時候真係會易啲會揭說明書嘅。咁但係當你玩咗半次之後呢，咁你第二次開始玩呢，咁你已經開始唔使再揭啦。點解呢？因為佢所有好多嘅小機制啊，點樣攞分啊，
嗰啲行動係點樣做呢？佢都有寫晒喺啲版圖上面嘅唔同位置嘅。咁但係當然你要玩過一次呢，先至知道嗰啲圖示喺邊度揾到啦，同埋嗰啲圖示係講啲咩嘅。咁所以第一次玩呢啲圖示都冇乜幫助，因為你唔知道喺邊度揾到，亦都唔知道嗰個圖示係講啲乜嘢。咁但係第二次玩你知道咗之後呢，咁你就唔使背個規則，你就喺個地圖上面去睇得翻呢啲嘅 action 啦，同埋攞分嘅方法嘅。另外咧，呢個遊戲嘅 icon 咧都設計得幾直觀嘅，你一望咧都會知做咩嘅。即係我玩咗半鋪之後咧，都開始知道個圖案係做咩啊。呢一個 icon 嘅 helper sheet 咧，都其實就冇我想象中咧要狂睇咁多次啦。即係我玩第二次嘅時候，基本上都冇睇過呢張 icon sheet 嘅啦。咁都設計得幾好喎。咁呢個係都幾難做到呢樣嘢嘅。咁但係咧都未去到完美啦。始終個 icon 咧都不能 show 晒所有嘅意思嘅。咁所以我玩嘅途中咧都試過有 icon 咧都係睇唔明啦，或者誤會嘅。咁呢個就玩用圖示嘅遊戲咧都一定係冇法避免嘅。咁呢個唔責怪佢，但係我哋覺得佢已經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喺圖示上面。咁所以就呢個 game 咧，雖然就機制多啦，咁但係就冇煩到嗰啲機制多得嚟但係嗰啲規則咧就每一個都好複雜啦，同埋要背 rules 啦。咁呢啲就情況就冇出現呢個 game 上面嘅。咁所以玩嘅感覺就冇隻 game 玩嚟啦。因為通常嗰啲 game 咧規則多到咧，你都唔係玩緊遊戲嘅，喺度俾隻 game 嗰個規則玩嘅，你喺度背規則喺度睇規則書，就唔係玩緊遊戲。咁呢個 game 就雖然多機制，但係就冇去到咁嘅情況嘅。咁咧講到呢個 game 嘅玩點啦，咁可能大家會想好關心就係呢個心理治療嗰個主題究竟係點樣貼嘅呢？咁如果你聽完我講點玩咧，可能都未 feel 到啊，或者就咁去睇嗰個部件咧，睇個規則咧都未 feel 到究竟有幾貼主題咁大家可能所問嘅問題就係話佢個主要個醫字嗰個位置咧，就係用個解個夢境去醫啊嘛。咁而呢個位置咧，大家都正如大家所料啦，個夢境上面嘅畫同埋去醫嗰個人咧，其實係冇乜關係嘅。咁唯一一個關係就係見到咧個夢境右上角可能都有啲 icon 啊。咁鎖示翻嗰個夢境嘅分類，咁就對翻如果嗰個人個病嗰個 icon 如果係啱的話咧，就即係話你對症下藥啦。咁個夢咧就完美解到佢個病啊！如果咁做的話啫，就會額外有個心形禮盒資源會送翻俾你嘅。咁成日 game 個規則上嘅最明顯見到個主題係依個啦。咁但係可能你會覺得都唔係好啱主題啫。咁就覺得我玩完覺得係咪真係唔好呢？咁我覺得又唔係嘅。即係雖然我都預咗嗰個主題都係唔會話好貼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我最讚賞佢個位就係咧，佢呢個透明卡呢個機制啊。咁呢個透明卡機制就係一個你可以幻想翻，就係佢個心理病潛掩咗佢好耐嗰個困擾啊嘛。咁你就有兩層嘅，咁就你醫咗佢之後咧，咁其實佢基本上你已經解決咗一個困難啦。咁你解決咗之後咧，但係佢都要繼續去覆診去睇你噶嘛。咁所以都仲喺呢個 office 度睇緊症嘅。咁當佢最尾再解埋晒之後咧，佢先至真係離開你個 office 先至完全醫好嘅。咁呢個分咗兩層去醫呢個位置咧，我覺得都有嘗試貼近咗呢個醫心理病嗰個位嘅。咁呢寫論文位咧，我覺得幾正嘅，因為其實好多咁嘅歐式跑分 game 咧，呢學術類主題咧都會有個寫論文行動嘅。咁其中一隻我玩都幾中意嘅 game 咧，就係一個 Radar Machine 啦，咁都係有寫論文呢個行動。咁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啦，唔會貼近主題嘅。咁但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個寫論文位都幾有趣。咁首先個部件上面咧，個設計咧，即係嗰本書佢咁樣偷空咗一格咧，去俾你砌翻嗰本書出嚟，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即係咁樣去砌翻係幾正嘅。喺部件上係做到個寫論文嘅感覺先啦，嘗試到即係有啲咁嘅玩味先啦。咁另外就係個抄論文個位都幾正。咁就係佢有啲限制得嚟，但係又俾你任意去狂抄啦。佢就個規則都有寫個主題個 title 就唔可以抄嘅，其他嘅內容咧就可以狂抄。咁就貼合翻現成嘅主題啊，咁就可以
基本上個內容係全部抄晒，其他玩家都得嘅。咁呢個就好似我玩咁多桌遊咧，都未試過咁樣嘅。即係譬如 Red Machine 最多都咪抄一本，點可以全部抄晒咧？咁呢隻 game 就可以抄晒，咁都幾過癮嘅。咁但係你話個遊戲性個跑分個平衡上啦，咁我其實現階段咧我就唔係玩咗個遊戲好多次嘅。咁但係咧以我嘅睇法啦，即係我初初玩咧就淨係玩呢個基本遊戲啊，咁未加 modules、未加擴充嘅情況之下咧。咁通常呢啲 game 啦，同彩嘅呢個同彩嘅 game 咧，譬如有呢個 Endless Winter 無盡寒冬啦。咁無盡寒冬俾人詬病嘅位咧，都係即係你要最好咧玩埋啲擴充啊，同埋啲模組咧，先至 game 會平衡，先至好玩嘅。咁啲 game 有冇呢個問題咧？咁我玩咗 core game 之後咧，我發現咧，淨係玩 core game 咧，其實都唔錯玩嘅，即係唔會話玩到有啲機制咧就好崩壞啊。唔知做乜啊咁樣，就未去到咁嚴重嘅。咁但係咧就都有少少想講下，就係咧呢個地點標誌、地點 icon 呢個跑法啦，即係呢個出研究資料去寫論文呢條路線咧，喺初初玩咧睇落咧，你未玩過咧，就應該係唔會好吸引，令到大家去玩嘅。因為你就咁單上去睇咧，如果你唔係專跑呢個路線的話咧，其實你去醫人的話咧，攞嘅獎勵分數同埋 ability 咧都係最多嘅，咁所以你都會揀去醫人，就唔會去寫論文嘅。咁呢個喺第一次玩初初玩咧，應該係會大家嘅走向都係咁咯。咁就變咗有好 game 嘅大部分位置咧，其實你係冇用到嘅。咁所牽涉嘅就係寫論文啦，用呢個研究資料卡啦，同埋個地點咧都可能會少啲用咗，咁就有啲可惜嘅。咁但係我研究嗰個 game 之後咧，其實我發現呢條路線咧，淨係喺基本遊戲裏面咧，其實都有得玩嘅。咁但係就有少少必然嘅起始跑法咯，即係一定要係行即係指定嘅格仔先做到啊。你做其他去醫人啊，或者做其他嘅路線去掂到呢個寫論文嘅位置咧，係比較少啲嘅。咁所以就變咗好似都要專門去跑你順便去跑咧，都係去到遊戲後期嘅時候咧，先會做到嘅。咁所以呢個嘅感覺都係有少少係唔係話太常掂到，呢個係真嘅。咁講下我對呢隻 game 嘅最後嘅感想同評價啦。咁我覺得呢隻 game 咧就身為一個桌上遊戲啦，咁因為而家桌遊戲都可能你未必都需要買啦，即係可能你可以網上玩啊，可以去黐你嘅朋友去玩啊之類。咁但係呢隻 game 咧，我覺得身為一隻好嘅遊戲咧，就要幾個要素嘅。第一個要素就係佢要做到一個不可取代嘅感覺啦，即係你唔可以話有好易有其他隻 game 咧可以取代佢而唔玩佢嘅。咁另外隻 game 嘅價錢性價比啦，同埋隻 game 嘅部件都好緊要嘅，因為實體遊戲咧最緊要就係個部件要靚啊。如果部件唔靚的話，我網上玩都得啦，係咪？開聲片都有提過嘅，咁就部件質素係極佳嘅，唔錯嘅，幾靚嘅。咁同埋個美食上咧，都係 Andrew 大哥 Everdell 嗰個畫師去畫啦，咁你見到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另外就係個性價比上啦，咁呢啲 game 咧就千零蚊啊，就已經有晒個全套連埋擴充所有嘢噶啦，咁所以個價錢咧都幾抵玩嘅。咁再根據翻部件質素咧，其實咧都唔錯嘅，個性價比係幾好嘅。咁最後咧嗰個取代性啦，咁就係主要嚟自個遊戲嘅主題性啦，同埋遊戲玩法嘅。咁我頭先講過啦，個遊戲玩法咧其實佢設計得都唔錯嘅，咁就每個機制嘅融合都幾好嘅。咁但係就遺憾就係個 core game 淨係玩 core game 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感覺到某一啲機制可能你掂嘅位置會少啲啦，咁可能會影響到你對於 game 嘅評價嘅。咁同埋加上隻 game，正如我所講，個機制太多，令到 learning curve 太高啊，咁所以第一次玩個感覺可能會差少少，咁所以亦都會對個評價會下降。咁但係你玩個感覺咧，究竟係新唔新穎，同埋個主題新唔新穎咧，咁就係我今次想講嘅嘢嘅。咁其實呢隻 game 都好多新穎嘅位置嘅，譬如呢個 Insight DAO 呢個靈感轉盤啦，咁呢個資源嘅轉支援呢個部件呢個位咧咁我真係好似第一次見嘅。雖然呢啲資源轉換遊戲咧都唔係第一次見㗎啦，咁但係用呢個遊戲部件去做到呢個轉換嘅效果咧，咁其實個玩嘅感覺係幾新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啲工人放置機制咧
可以去融合一次去融合咁多個唔同嘅機制啊，即係經工人放置融合咗 engine building 啦，融合咗呢個競速嘅跑步 engine 啦，呢個玩法咧個新嗰個感覺咧係完全係新嘅，我未玩過個工人放置係融合咗咁多唔同嘅機制落去嘅。咁同埋個主題咧，個主題性咧，呢個心理醫生咧，佢應該都係史上第一人啦，都係第一隻啦。咁我都未玩過嘅。咁雖然佢嗰個醫心理病嗰個主題性咧，一定係唔會去到好貼近主題噶啦。咁但係起碼個主題咧都係新啦。咁同埋佢設計上都我 feel 到佢咧係有嘗試去貼主題，就唔係純粹攞個皮去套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個主題性都獨特嘅。咁所以你話我個人評價咧，對於呢個 game 融合咗個性價比、部件質素同埋遊戲獨特性嚟講咧，咁個分數喺我心目中咧都幾高嘅。咁大家覺得呢個 game 點睇咧？就係嗰個 game 聽完我講，覺得想唔想試咧？或者有冇人係玩過啊？同意或者唔同意我講嘅嘢咧？或者你未玩過嘅，聽完我講之後會想試或者都唔想試咧？歡迎喺下邊影片去 comment 去留言同我哋講嘅。咁啊，中意呢個影片咧，記住咧 like and share 㗎。咁如果想睇更加相關嘅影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期間限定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如果想課金支持小弟咧，記住去翻我哋嘅 Patreon 頁面去支持翻嘅。今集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咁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